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Lee，今日咧係香港時間嘅1:45晏晝嘅2025年嘅10月15號嘅1:45晏晝嘅。我13號嘅時候咧就擺咗即係做咗條 trade 咧，就係買入呢個 SQQQ 咧就。去呢個沽空呢個股市啦，咁樣咧就但係咧就嗰個股市個走勢咧就好可惜咧，就唔係咁好啦，同我想象中嘅咧就唔係咁樣啦。呢度就係 S&P 500，你見到佢咧今次嗰日我沽空嘅時候咧，就係呢個位沽空嘅，咁咧就佢諗住佢到時會 gap down 咧，穿埋呢條50天線咧，跟住落去咁樣，即係可能係咧有啲咁樣嘅走勢咧，咁樣走落嚟咁樣，咁直接或甚至挑戰呢個250天線，但係咧就事與願違咧就。走咗兩支陽燭出嚟添，呢個咁嘅走勢咧就唔完全咧就唔係咁呢個 bearish 啊，咁淡啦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啲股票咧都唔對路，都升得好靚下，所以咧就平咗倉，咁咧就2%賺咗2%嘅錢啦嚇，少少地咁樣，咁平咗倉。咁咧就如果因為我甚至係自己買咗一啲股票添啊，因為我見都唔對路咯，咁就所以自己跟翻個勢咧就買翻啲股票，咁買一啲股票啦嚇，咁咧就係啦，咁之後個走勢係點樣咧就好難講啊，真係橫行跟住再上，話呢度好難講喎真係。但係我就唔沽空啦，我自己買一啲股票添，咁呢個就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即係睇即係想點做啊，俾多啲意見你哋可以參考下啦嚇。咁多謝大家收看，咁繼續睇我啲片啦，因為我咧就定期都會有啲新嘅 trade 擺出嚟咧，就同大家公之於好咁樣，咁咧就大家可以當然啦，我唔係一個即係投資financial advisor 啦嚇，所以我啲都係娛樂性質啦。但係咧就你可以參考下我啲 trade 咯，咁攞啲靈感咁樣㗎。好啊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